攰，搵食啊，大佬！捱到山窮水盡，鞋底都冇穿，天唔知地知，你唔知我知。冇事嘅，你命硬啊！由細到大咩鹹苦未受過啊！而家呢啲嘢，就算天跌落嚟，你都撐得住嘅。定啲嚟喺手中，什麼大風浪未見過，冇理由陰溝裏翻船嘅。有時有啲嘢喺眼前好似好困難咁，甚至乎好似一條行唔到嘅掘頭路，但係原來冥冥中就係逼緊我哋開條新路出嚟。有啲嘢我哋冇辦法估到嘅，就即管見路就行咯。有時識停，有時都要識衝。前面咧仲有一條可以嘅路要行，所以一定要衝。記住自己今次為咩行上台，仲有你行得上台，唔好怯啊！怯你就輸咗成世。成功失敗都好，總算對得起自己。記住，你都唔可以懷疑自己。努力啊！加油啊！奮鬥啊！你得嘅。